歡迎收聽偉神的5分鐘電影觀察，呢個係一個以電影觀察生活嘅節目。大家好，我係偉神，今日想同大家觀察嘅電影係《虎毒筆》。電影喺上映前1年已經開始醞釀討論，因為戲院不斷有零星嘅優先場。第一輪嘅觀後感好多時都係以下呢一句：男人一定要睇啊！語氣係我自己加嘅啫，但係亦都有唔少人話小野演嗰種男人好廢啊，令我未正式睇呢套戲已經感受到女士們嗰種殺氣。虎毒筆嘅主線非常簡單，就係新手媽媽患上產後抑鬱嘅過程。譚善言飾演新手媽媽淑貞，而小野盧鎮業就演佢老公阿偉。雖然故事簡單，但裏面釋放出嚟嘅情緒就唔係咁容易消化。首先呢度係一套悲劇嚟嘅，淑貞同阿偉一直都好想生小朋友，計劃6年，佢哋終於生咗晴晴。但淑貞冇諗到呢份本應係天賜嘅禮物，會為佢帶嚟無盡嘅困擾，更令佢覺得漸漸失去自我。淑貞除咗面對好多孕婦產後嘅生理問題，最核心嘅問題有2個：一係 BB 不停喊，令佢冇辦法休息；二係做咗媽媽，令佢嘅事業陷入停頓。BB 喊嘅問題，相信就算未生過小朋友，都好多人聽過。而套戲令人最心痛嘅係淑貞得唔到身邊人喺心靈上以至實際上嘅支援。例如奶奶成日質疑晴晴比同齡嘅人瘦弱，係因為淑貞懷孕期間冇管理好身體。媽咪勸淑貞做咗媽媽就要犧牲，唔好回望返做女嘅時候。馮素波飾演嘅保姆薰衣係最幫到淑貞嘅一個，但可惜佢要移民。而女觀眾最容易記得嘅就係身為丈夫嘅阿偉忽視淑貞對佢嘅需求，好似淑貞嘅泵奶器壞咗，講咗幾次，阿偉都唔記得拎去整，最後要淑貞自己拎去整返好。睇完套戲，我沉澱咗幾日，開始明白點解套戲會俾人呢種唔開心嘅感覺。首先，電影好似將所有新手媽媽嘅不幸都放晒喺淑貞身上，除咗丈夫間中開嘅玩笑，好似成套戲都冇嘢令淑貞開心過咁。喺技術上，電影90%時間都集中喺淑貞度，只要有淑貞嘅戲份，佢都一定喺鏡頭嘅主位。而所有男性角色喺我印象中，幾乎連一個正經嘅鏡頭都冇，就連太保呢個金牌綠葉都冇一句對白。呢種設計反映作者將全副心思擺晒喺淑貞度，而副作用就係逼到觀眾要全程去面對呢個悲劇人物，從而生出對丈夫阿偉嘅厭惡。畢竟無論其他角色點樣壞，我哋最容易怪嘅都係淑貞嘅丈夫。講到呢度，我不得不提出一個作者巧妙嘅設計，就係將2位主角設定為教育水平一般嘅父母。阿偉係送貨司機，淑貞係麵包師傅，2人住喺村屋，出入主要喺元朗。呢個人物設定令淑貞遇到嘅問題好似變得順理成章咁。我自己所認識嘅現代父母，好少會喺生小朋友之前完全冇了解過做父母要面對嘅問題。相反，佢哋仲會有好多身心上嘅準備。其實喺睇虎毒筆嘅過程，作者傳遞對男性主義嘅反感同埋對職業女性嘅維護，我係感受得幾強烈嘅。不過我就懷疑咁主觀嘅處理方法係咪真係幫到件事呢？畢竟呢一個係好嚴肅嘅話題，而呢個係虛構嘅故事，喺表達作者意圖嘅同時，係咪應該揾返至少嘅平衡呢？喺 Thread 上面，我睇到一句說話：如果我要希望，我唔會入戲院，我會買6合彩。雖然呢句冇講得好明白，但我估係回應好多人覺得電影應該要俾人希望嘅呢一種講法。
我亦都想回應一句，觀眾入戲院又係咪為咗了解社會現實呢？呢個問題就交返俾大家諗啦。我係偉神，呢個係一個以電影觀察生活嘅節目。多謝你嘅收聽，下次再見。歡迎收聽偉神的5分鐘電影觀察，呢個係一個以電影觀察生活嘅節目。大家好，我係偉神，今日想同大家觀察嘅電影係《黑箱日誌》。開始之前，先要介紹下製作人兼本片嘅主角伊藤詩織。伊藤詩織係出生喺日本嘅自由身記者，主要喺國外新聞機構工作，例如 BBC、經濟學人等。本身亦係紀錄片嘅製作人。2015年，當時25歲嘅佢喺海外學成歸來，任職路透社日本支社嘅實習生。一晚，佢俾日本 TBS 華盛頓分局局長山口敬之邀約，就佢嘅前途問題相談。喺飲咗啲酒之後，佢覺得暈陀陀，當有返意識嘅時候，發現已經身處喺酒店房間，而山口正對佢進行性侵。事後佢報警處理，但警察表示喺現行法例下冇足夠嘅證據檢控山口。2017年，伊藤詩織決定向傳媒公開呢件事，令佢開始登上國際舞台，慢慢成為知名嘅性別平權倡議者。黑箱日誌記錄咗佢由2015年事件發生，去到2019年佢獲得民事勝訴嘅心路歷程，係一部極具力量，同時有爭議嘅作品。佢唔單止記錄咗一位女性性侵受害者嘅抗爭歷程，仲引發咗關於日本對性侵法例落後嘅討論，由個人延伸至國家政治嘅風波，同時帶出咗仍然潛藏喺社會入面嘅男權思想。而伊藤詩織喺個人情感同埋專業操守之間嘅取捨，俾我嘅印象最深刻。雖然佢有典型嘅日本人外貌同埋語言，比起傳統嘅日本人，佢更似係生活喺多元文化背景入面嘅女性，具備突出嘅獨立思考能力同埋批判精神。喺黑箱日誌入面，伊藤做咗艱難嘅平衡。作為記者，佢需要客觀嘅報導。喺片入面，佢努力向多方求證，呈現咗事件嘅唔同面向。佢採訪咗警方、律師、媒體同行，甚至嘗試突擊對方嘅陣營。佢善用佢嘅專業知識，喺保護受訪者嘅同時，攞到佢要嘅資訊。另一方面，佢亦冇迴避呈現受害者嘅軟弱。片入面多次記錄咗佢得到支持時候嗰種激動，面對挫折時嘅崩潰。呢種努力令黑箱日誌由一部個人自述嘅紀錄片提升到有公共價值。我認為黑箱日誌之所以咁立體，係伊藤識得自我抽離，而呢種抽離又可以分為兩個部分。第一種係作為受害者嘅抽離。心理學上面，當人經歷極度嘅創傷，會啟動一種解離嘅心理防禦機制，將自己由情緒、記憶或者環境入面抽離出嚟，嚟減輕痛苦。喺片入面，伊藤起初以為自己一直正視緊呢件事，直到出書之後，佢得到讀者猛烈嘅抨擊，先發現原來自己一直嘗試抽離。另一種抽離係佢作為記者喺新聞倫理入面需要嘅客觀同中立。專業嘅新聞報導要求記者避免介入個人情感，同事件保持距離，達到公正咁呈現事實。喺片入面，伊藤坦誠咁展現咗自己嘅脆弱、焦慮同不安，亦冇掩飾對事件嘅絕望回應。呢種真實令黑箱日誌更具感染力，
更容易引起觀眾共鳴。事件發生嘅時候，全球正值 Me Too 浪潮，伊藤嘅勇敢發聲，正好喺呢個浪潮入面示範咗現代女性堅強嘅一面。佢唔單止係為自己，亦係為所有性侵受害者發聲，為推動社會進步貢獻咗自己嘅力量。我自己就非常鍾意睇紀錄片嘅，但我對好嘅紀錄片都幾有要求，希望未來有更多機會同大家分享。我係偉神，呢個係一個以電影觀察生活嘅節目，多謝你嘅收聽，下次再見。